我哋希望直根民主，民主香港，民主香港，民主中国。喺政府、中大高层同民间角力超过一星期之后，新民主女神像最后都顺利坐落喺中文大学校园。香港市民随住呢阵鼓舞声中度过咗六四廿一周年晚上。六四廿一周年，曲终人未散，点样传承八九民运精神嘅讨论啱啱先开始。反特权青年所设计嘅呢个民主女神像咧，系揸住把关刀而唔系揸住个火炬嘅，就系要将民主女神像呢个形象咧，香港人有切身感受嘅象征咯。过去二十一年嚟，民主女神俾人嘅感覺都純粹係六四事件嗰陣時俾人推倒咗、整爛咗，做一啲好香港本土嘅形象出嚟，咁樣令到香港市民覺得啊，係民主係我哋嘅事嚟嘅，民主女神都係我哋嘅民主女神，唔係其他人嘅民主女神，唔好令到佢成為一個花樽，或者純粹成為一個圖騰咁樣咯。可樂同一班朋友成立了民間組織八十後反特權青年，他說不少爭取民主自由的香港人情操跟八九民運時提倡的反官倒、反特權精神一脈相承，於是設計了香港版新民主女神傳單，在六四晚派發，遇到民女被奪事件令他有好深感受。我覺得整件事由民主女神被香港政府搶走，去到六四廿一周年晚會仍然有十五萬個市民參加咧，我覺得係幾峰迴路轉，亦都幾出人意料。新民主女神之前喺美國咧就擺咗一段時間，就係本身呢個民主女神擺喺美國噶嘛，純粹真係悼念六四事件，但嚟到香港之後，啲市民誓死要保衛民主女神，甚至諗過要圍差館去攞翻我哋嘅民主女神。呢樣嘢就喺當刻已經出現咗根本嘅轉變咯，就係呢個民主女神意義已經唔再係悼念。六四悼念活動喺香港舉辦咗廿一年。今年警方罕有咁以未申請娛樂牌照為理由檢走民主女神像，加上中大校方以政治中立為理由拒絕學生在校園擺放神像，兩件事好像在香港人的集體傷口灑一把熱。悲傷又有，同埋我感覺到今年咧多咗好多人咯。今年係特別係打壓得太嚴重咯，咁我都係堅持每一年都會咁樣嚟咯。當天咧，我睇住電視咧，係親眼目睹咧喺天安門廣場發生嘅事件，簡直係人間慘劇。傷感裏面咧有激昂，正如好似而家台上播唱嘅歌曲一樣。傷感係固然係有，但係你唔可以長期都係咁噶嘛，你要俾力量自己去。延續那班學生想做的事情，這個才是那個目標咯。我覺得我們不想回憶未敢忘記的日子，1989年6月4日屠殺手無寸鐵的學生同埋人民。我雖然已經79歲，而且患上癌病，但是我亦都只要活着一日，都同大家手牵手肩并肩走到目的地。提起八九年民運，很多香港人會記得六四屠城事件這個悲傷的結局，但 Man Kun 和他班同學就選擇從另一個角度紀念這段歷史。即現在好像似乎的做法只是太
着眼于你死咗，然之后好多人死，然之后死嗰阵时点样，唔应该净系去悼念，太着眼呢个悲痛咧，而冇谂到之前嘅时候，佢哋其实系好有力量咁样一齐街上面，然之后一齐集会嘅时候。我觉得六四唔应该叫六四嘅，其实成场系一场八九嘅学运嚟嘅。咁点解会系叫六四呢？就系、大部分人就将嗰件事 focus 咗喺一个六月四号凌晨咁样嘅屠城事件啦。咁呢个只系个结果，并唔系个原因。其实成个八九学运系有好多学生搞运动嘅好精彩嘅一啲片段，好多人系忽略咗、遗忘咗当时中国嘅大学生。個國家腐敗嘅不滿啊，好痛心啊，勇敢咁站出來去講自己心目中對於譬如政府或者國家嘅訴求、不滿、意見之類嘅話，我相信喺呢個時代係真係可以有一場新嘅學運走到出嚟。悼念死者係一件正確嘅事，但係唔應該去為咗因為六四呢一日有好多學生死咗。又去圍院點一支蠟燭過一晚，去悼念佢哋當時嘅一啲叫做蘇科圍院嘅嘢，都仲未實現咯到依家。当年冇错，系好多学生系自发出嚟啦，但系最后嘅结局就系俾坦克车啊，俾军队，俾枪炮啊所粉碎咗，屠杀呢个镇压惨剧，呢个成个事嘅核心。咁多万人嘅集会咧，系其实今日嚟到最紧一样嘢，系一个象征意义。前瞻去睇中國，我哋一路都做緊嘅。不過今日即係到六四嘅時候，大家從翻一啲感性啲嘅角度去就睇翻當年學生嗰種犧牲嘅精神嚇，即係同埋成個民運悲壯嘅一頁，呢點都係重要。無忘六四，人民永遠亦會記起，坦克與槍炮碎霸氣，不可言評。每一个有良心的中国人，他都会站出来，都会明确表明自己的态度。比如说军队再来，你们会怎么做？军队，我们还要给他们拦回去。无望六四，人民。香港人经常记起“无望六四”呢句口号。但是对于整个发生了五十几日的八九民运过程，究竟我们又遗忘了什么呢？这段历史除了悲痛，又有没有希望元素在里面呢？人民永远亦会记。政府如果要对于爱国就爱国运动要采取镇压的话，那这政府就太腐败了。你们会怎么做呢？我们坚持到底，不打目的不罢休。李鹏不是共产党，不是真正的共产党，他是个根本就不代表人民的利益。系咯，讲甚至唔该，即系更加投身喺中国嘅民主运动嗰度，呢个就会要坚持下去，或者大家即系喺咁样之后故事有好多发展的可能，这些发展的可能可以透过我们的想象或者重新的检讨去找出所有希望的种子，而不是呢下下就是问喂究竟搞完这么多事结果是怎样呢？我们记得六四的屠杀，但是我们已经忘记了学运。其实那段时间发生的就是学运嘛，由学运发展到民运，好多好多嘢系值得回忆。佢哋开始咗一场民主运动，我哋就持续佢。呢个系一个未竟之志。要反抗一
思点燃，成为浩气。毋忘六四，人民永远亦会记起，敢于挺身责怪你，不屈于强权。